咧，我會同大家介紹咧瑞士嘅新品 Andrew Dermer 裏邊嘅 Advanced Window Lifting Booster， 即係一盒裏邊係有十支嘅。咁你知道佢有3 gram， 咁係適合所有皮膚用嘅，甚至啦敏感中嘅皮膚啦、孕婦啦，係做過高能量儀器嘅客人，包括 laser 啦、量 mask 啦同埋 HIFU 嘅。咁大家咧聽到 NMN 其實都已經好熟悉呢個成分啦，因為而家市場上咧 NMN 嘅產品都好多。咁其實 NMN 佢究竟有啲咩好處呢？咁其實 NMN 呢個成分咧，佢係可以啟動翻咧我哋身體裏邊一個嘅長壽基因，亦都可以咧活化翻啦，或者修復翻我哋嘅細胞 DNA， 令到咧我哋個皮膚嗰個嘅免疫機能咧增強噶。咁從而就可以幫我哋減慢翻衰老嗰個情況，回復翻青春年輕啦。咁而我哋呢一個嘅10秒 NMN 精華微雕粉，佢係採用咗一個高科技嘅粉末水凝融化技術。呢個技術當粉末接觸我哋皮膚嘅熱力嘅時候，佢就會係好快咁樣咧融化，秒間釋放大量活化嘅營養成分，秒速幫我哋個基底大量吸收。咁佢呢個嘅效果係可以幫我哋咧即時做到淡化所有皮膚嘅細紋啦、皺紋，咁亦都可以幫我哋咧填充翻咧我哋皮膚裏邊嘅粒痕啦，提升緊緻，改善翻色斑、色素等唔同嘅瑕疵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就示範一個嘅用法俾大家睇下啦。面部清潔和爽膚之後，先將這個微雕粉放在手背上，因為剛剛都說過水凝融化技術是會透過熱力融化這個微雕粉的，因為我們的手背那個熱力是會比較慢的，所以我們先將精華粉放上手背，然後才慢慢提取部分上我們的面部去使用的。現在這個就是日常護理的方法，可以全面當精華素這樣去塗上這個微雕粉，輕輕按摩至微雕粉吸收。其實它3至4秒之間咧，佢已經係完全吸收曬噶啦。吸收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用翻咧日霜或者晚霜咁就可以噶啦。咁另一個方法咧，我哋亦都可以係當係一個填充瑕疵嘅微雕粉，咁可以喺我哋一啲細紋啦、皺紋啦、凹陷咗嘅位置，我哋可以局部集中使用。吸收曬之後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啦，紋理啦、色素啦、疤痕性嘅問題咧，其實都改善咗㗎。